喂，咁我哋繼續落去咧，就係2024年 MC 第22題啦。呢題咧就係一個圓形題目嚟㗎。咁佢就當時咧就64% 嘅人答得啱。咁我哋睇一睇咯。佢就話咧 ABCD 係一個圓形啦。咁即係其實換句話說咧，我哋已經係有幾組嘅一個圓內接四邊形 cyclic quadrilateral 喺度啦。如果唔係咁記得係咩嚟咧，可以睇翻嗰條片咧，係講呢個圓形嘅一啲 reason 啦。咁嗰條片咧係講一啲咧，大家去做圓形題嘅時候可以點樣咧，按住啲步驟咧，簡單少少去揾到答案嘅。咁啊可以去翻嗰條片去睇翻啦，喺個 channel 揾翻就可以噶。咁啊，我哋翻返嚟呢條題目先，咁就咁講 AC 同埋 BE 係直徑。咁啊，我用藍色咧去 highlight 咗佢先啦。呢兩條係直徑嚟嘅。咁我就同你講 P 係交點啦，然後 ABE 就係呢一隻係46度。另一邊廂下面嘅 DBE 啊，E 就係16度。咁啊，叫你揾翻 APD 喎。咁其實我哋咧揾嗰隻角咧，其實換句話說，我哋只需要揾到上面嘅呢一隻角。點解我哋揾到上面呢一隻就得咧？因為咧佢係一個 exterior angle， 一個三角形嘅外角嚟噶嘛。即係我哋咁講，46度加翻16度加翻最終紅色嗰隻角咧，我哋就揾到最終嘅答案噶啦。咁我哋揾到紅色呢隻咧，換句話說咧，其實我哋首先要拉翻埋呢一度啦，EC 拉一條直線出嚟先，要揾到呢一隻角。點解要揾呢隻角咧？因為咧我哋如果拉晒佢咧，佢係一個圓內接四邊形 cyclic quadrilateral， 就係一個叫做同弓形內的圓周角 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 嘅 reason。所以咧，我哋要揾到 CEB 嘅呢一隻角先。咁 CB 呢隻角點揾啊？我哋就知道啦，呢度係90度啊嘛，因為 BE 係直徑。另一邊廂啦 ，AC 又係直徑嘅時候咧，所以其實我哋揾到落嚟嘅呢一隻點解啊？因為成隻角係一個90度嚟㗎。咁所以我哋咧可以咁樣計翻啦，90度減翻46度減翻16度，下面嗰一隻呢一隻係28度嘅。咁所以換句話說啦，CEB 呢一隻角係點樣揾啊？就係90度減翻28度啦。咁答案咧就係唔係62，因為我減漏咗一隻，係要再減到個16落去㗎。咁所以我哋揾到咧，佢應該會係46度咁多。屈翻過嚟呢邊又係46度，咁所以最終呢一隻角就係加多一個46俾佢啦。46加16加46，咁我哋咧撳一撳埋個計數機去，答案咧就係108度，答案係 B。